然後咧，boxing妹妹咧亦都喺度搶救得好緊要啊！仲要唔貴嗰樣唔攞係電腦嚟嘅，一攞就喺手攞。好啦，加油啦，爸爸打氣啊！爸爸，你企喺度淨係望住個女女，你幫手打氣啊！好啦，鄭融，你覺得個現場實況係點樣啊？可唔可以？我覺得粉紅色衫芭蕾舞係啦，芭蕾舞花花妹妹就佢揀嗰啲人咧係好多動物嘅，即係好多係啦。而家佢揀呢個八爪魚啦，成件事好似揾啲鯊魚啦，係咩啊？揾到咩啊？鯊魚啊 ，OK。咁樣嘅，佢揀嗰啲全部都係魚嚟嘅喎。boxing妹妹咧？boxing妹妹，你叫咩名啊？佢揀嗰啲係書啊、電腦啊、嗰啲智能手機啊。好勁喎呢個，應該做財經界巨子喎，第二寫到應該係投資啊，胡孟青嗰個 friend。我叫做吳希怡。佢話佢叫做吳希怡啊。哦，吳希怡啊，你好啊，吳希怡。咁啊，阿粉紅妹妹咧，粉紅妹妹，你叫咩名啊？單善緣係啦，其實所有嘅妹妹都係需要翻譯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麻煩晒你啊。好，停啦喎，我哋好唔好啊？我哋停啦。好，我哋數3、2、1就要停啦喎。3、2、1。好啦，我哋請企翻喺度先嚇。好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先睇下我哋工作人員等我哋攞開呢個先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鄭融啊，可唔可以睇下 boxing 妹妹裏面有啲咩？你講解一下先好啊。好。我要攞出嚟哦。先係揸住先，哇，好厲害！小朋友，佢有紅酒啦，有一隻八爪魚啦。咦，不如爸爸一齊揸少少先。拎住啲先啦都。我幫你拎個相機啦。哇，其實好多嘢喎。智能手機啦，記事簿啦、皮帶啦、咖啡杯啦，同埋一支筆嘅。其實全部都你覺得啱唔啱爸爸用啊？阿蓉。爸爸其實你屬於咩性格㗎？咩類型啊？咩類型？活潑開朗。活潑開朗，爸爸屬於吳先生屬於活潑開朗類型嘅。爸爸睇得出啊，真係睇得出啊，係好活潑同埋開朗嘅。你啲著已經覺得係啦咁樣。好啦，妹妹啊，點解你揀呢啲俾爸爸嘅？好啦，答完啦，佢就話因為真心咁揀嘅，多謝晒大家嘅掌聲。嗱，擺翻落去先嚇，我哋擺翻落去。好啦，到呢邊啦喎。芭蕾舞妹妹啦，芭蕾舞妹妹，我哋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啦，好唔好啊？魚妹妹，佢揀咗好多魚啊，鯊魚、熱帶魚、鯊魚、比堅尼，哇，比堅尼，咦，爸爸，佢揀咗好多魚喎，你哋屋企係咪養好多魚？係。所以佢見到啲魚就我哋經常揀晒落嚟。好啦，咁我首先梗係問一問啦。嗱，而家見到咧，阿蓉揸咗好多咧，就首先鯊魚，我又唔知點解佢會揀啦，好得意啊！究竟係爸爸做咩嚟咧？係咪啦？好啦，妹妹。點解你會揀咁多魚嘅？因為我以前好多魚。係我好中意食魚。阿爸爸，你同佢講嗰啲嘢多幾隻字出嚟嘅，你啲翻譯。佢講英文啦，而家係真係啊！係咪屋企有好多即係養魚嘅習慣，所以佢好中意魚咁樣，所以就送呢一樣嘢咁樣啊？我覺得兩者都好好喎，係咪啊？阿蓉，你覺得點睇啊？一個咧就好熱愛大自然啦，係一個咧就活潑開朗啦。攞完啲禮物都好全係爸爸需要嘅嘢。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最緊要係有心意啦。咁佢哋頭先揀得咁強，我覺得兩個妹妹都應該贏嘅，有獎品嘅。好，咁啊，既然係咁喎，我哋請我哋工作人員請阿鄭蓉幫我哋頒獎啦，我哋幫你拎住翻嗰啲鯊魚啊，同埋比基尼先啦。我想問點解我要送俾爹哋有比基尼咧？真係諗嚟諗去，翻去諗下先啦嚇。好，我哋送個禮物兩邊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啦，嚟個合照啊，好唔好啊？唔該。企埋一齊啦，妹妹，我哋好唔好企埋一齊啦？同爹哋一齊啦。好，而家今日咧父親節咧嚟到 APM 都見到有好多人咧，根本就係一 pair pair 咁着法啊！因為唔係啊，有時爸爸嗰種溫柔都似媽咪啊嘛，種 crossover 嚟㗎 ，OK？ 好啦 ，close 啲，等阿蓉你應該要好似左擁右抱兩個妹妹咁攬住咁樣啦。